喂，我多少埋，我再攞去整一整。喂，嗰啲木瓜熟咗係咪？啱啱你摘落嚟，洗乾淨，批皮俾我食。OK 啊。木瓜攞出嚟俾我食。OK， 嚟啦！你揀啦你啊！哇！呢咩嚟㗎？木瓜皮咯。木瓜皮？你講我冇批木瓜皮俾你嘛？係啊，發！我話摘木瓜批皮，個木瓜俾我食，我唔係我食皮。你阿爺啊，上次我多壞咗，就叫你叫架吊車，你就叫佢棺材車。而家我食木瓜，你批皮俾我食，哎呀，真係你點樣做嘢嘅？你話摘木瓜落嚟批皮俾你食，我話批皮俾你食咯。咁木瓜咧？木瓜我食咗嘛。哎呀，真係你呢種人真係。先啦。我呢所言所服之咩？木瓜你是木瓜皮你才是的。